新一集嘅零鏡 Prison Break 依然有我鬼太座同埋阿 Anthony 喺度嘅，咁啊去到今日係第3集啦，咁啊首先講下少少啲我哋關於呢個節目嗰啲嘅調動事項先，咁啊其實唔係調時間，因為我哋嘅時間通常都冇乜定嘅，出街又唔知幾時，錄又唔知幾時，咁只不過呢，就遵眾要求，因為早嗰排呢好多網友啦都問我啊點解我哋Season 1有幾集唔見咗嘅呢？咁樣，咁都好多謝佢哋啊，咁留心去聽我哋每一集嘅節目，咁啊發現啲集數好似追電視劇咁啊，追電視劇少一集佢哋都知。係啊，即刻唔練咯啲劇情。咁所以咧就係啦，咁我就抄翻啦，終於喺網上邊揾翻咧之前我哋Season 1有幾集，因為我哋喺第二個網台嗰度錄嘅，咁嗰時候就淨係得聲就冇畫面嘅。咁而家你見到我出咗第2集啦，新嗰集就係講呢個中美經濟嘅角力。咁嗰度我就即係加咗好簡單畫面落去啦，咁就 upload 咗上去 YouTube 噶啦。咁其實如果想聽嘅話咧，就可以揾翻嗰集聽翻。咁陸續咧都會出翻另外2集噶啦。一集就應該係講呢個嘅Pine Nights 喺即係中東嗰啲油管啊。咁另一集咧就係講呢個嘅Force Fed Operation 嘅，係啦。咁油管嗰度你話係咪想 hold 住先啊？遲少少先出啊？嗰度可以再講啊，敍利亞戰爭油管嗰度可以再講，係嘛？好多新資料啦。嗰度有啲新嘅，咁但係都隔咗咁耐咧，咁都即係係咧，可以再講，好快咁講可以。因為最大嗰個轉變就係好明顯見到敍利亞係 shift 咗而家去俄羅斯嗰邊噶嘛。即係舊年我哋講嗰時候都仲係即係 pro 緊 USA 噶嘛，但係今年已經有啲變動啦，已經唔同咗都。咁所以有啲嘢可能都補充翻。土耳其啊！土耳其就過咗去俄羅斯嗰邊，係啦，過咗俄羅斯嗰邊，係啦。之前仲射咗俄羅斯戰機落嚟㗎嘛，係咯，轉得幾快啊！嗰個機師俾人捉咗啦，係咯，即係俾佢 Erdogan 插背脊，俾佢捉咗。係咯，我就想講國與國之間嘅關係咧，同女人係㗎，冇朋友㗎，即係永遠係利益嘅，唔係朋友。係啊，即係同女人嘅面色一樣，話變就變啊，真係。好，咁我哋今集。係啦，我見到你攞咗個道具擺咗喺個台面度啦，又係嗰嚿金啊！係啊，又係嗰嚿金，大家都見到啦。係啦，呢嚿嘢係假嘅，所以就唔使旨意凌晨幾點嚟解放呢嚿嘢啊！係冇用嘅，慳翻啲時間咧，上淘寶買仲方便。係啦，好咁啊，講咩咧？都係講金本。講金啊，咁啊都幾多嘢講嘅，咁就講下啲基本嘢先啦，下一集就講呢個嚟緊 remonetization of gold， 即係再用金去 back 貨幣。咁其實而家就冇嘅，而家全部都係 fiat currency 嚟㗎，即係之前講過幾次啦嚇。咁金就即係有啲誤解啦。Warren Buffett 即是阿邊個阿巴菲特啊。巴菲特即係股神巴菲特，佢曾經講過，金唔係一個好好嘅投資。原因就係金咧，你買咗之後擺喺度，鋪塵，唔派息，即係冇一個好真正嘅價位個增值啦。即係除非你嗰個變動嘅啫。咁另外咁，佢講起呢個之後咧，就好多人都係咁講啊。即係傳媒啊，好多啲所謂啲研究 analyst 啊、分析員啊，咁喺度係啊唔派息㗎。咁但係咁樣講法就有啲問題，有啲牽強係嘛？因為金其實唔係投資工具嚟嘅，佢係資產，但係佢唔係真係投資嘅instrument， 佢其實係貨幣嚟嘅。即係你同金同股票比咧，就好似同橙同蘋果咁樣啦，即係大家都係生果啦，咁但係就係好唔同嘅。咁你如果你想同金比咧，你應該同其他貨幣比。所以巴菲特講嗰啲嘢咧就唔係啱晒嘅。其實係咪特登誤導啲人咧？佢可能係咯，可能係有 agenda 喺度咯。係咯，即係以佢嘅智慧，佢冇理由講錯嘢噶嘛。我覺得佢其實即係。佢智慧又唔係話即係咁勁嘅，佢即係輸好多錢嘅。係啊，即係唔好當佢咁神咁拜金，大家因為呢個節目唔係批評 Warren Buffett 而家係講金嘅。雖然佢係好叻，咁但係 anyway 咁金就即係今年金就升啦。咁但係其實係 still undervalued。金就應該其實嗰個憑個 market value 咧，應該係起碼3000-4000蚊嘅。per ounce，因為我會講點解。
其實即係之後講個金係貨幣啦，佢係一種好獨特嘅貨幣嚟嘅，因為你諗下，佢係唯一貨幣係可以跨越國家、民族、文明同埋時間。即係假設如果我哋有一個 time machine 咧，鬼喺做，我哋可以去翻 ancient Rome、ancient Egypt， 甚至乎去翻漢朝啊、唐朝嗰啲地方咧，你帶金冇問題嘅，用到喎。如果你帶貨幣帶人民幣翻去漢朝、翻去秦朝，喂，可能你怪物咁睇。係啦，我哋去翻秦朝。揾下秦始皇吹下水，帶啲人民幣翻去，會出事㗎喎。佢見到咦，毛澤東邊個嚟㗎？邊個？但係金我冇問題。因為金我哋用咗幾千年嘅。所以就可以話人類即係最基本嗰個 storage of value 啊。咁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或者睇過呢個 inverted triangle 啦。inverted triangle，OK。低少少可能。係咪要？都 OK 嘅。我哋睇 inverted triangle 嚇。咁咩嚟㗎？呢個？OK。呢個通常啲嗰啲咩食物鏈啊嗰啲咩？最高呢個咧就係風險，呢個基本上係啲資產嚟嘅。Inverted triangle of assets 啦，資產嚟嘅。金喺下邊呢度。即係個風險係最低㗎啦。最低最安全。咁另外有咩喺下邊啊？物業啦 ，property 嗰啲啦，算唔算？都算啦，但係嗰啲係再高少少嘅。再高少少㗎。嗰啲呢度就即係金除咗金之外有銀啦。銀啊，即係鑽石啊嗰類咁樣。係咯，有啲貨幣啦，睇你就話齋，即係磚頭啦。中間就係啲股票啊、債券嗰啲咁嘅基金啊嗰啲。上邊咧就係啲 credit default swaps 啊，嗰啲collateralized debt obligations 啊，即係嗰啲即係08年雷曼嗰啲咧，就係屬於嗰類啦。呢啲咩嚟㗎？即係你有紮債。In the case of 2008就係嗰啲 mortgage-backed securities。咁攞晒呢啲之後咧，就 bundle up into a single package。咁就賣俾啲人。咁但係啲散戶唔知咩嚟㗎。咁佢哋又覺得，咦，有起碼10% per year return 咁啊，買啦，咁樣咯，咁嗰啲咯。因為我都記得我曾經問過你咧，我問完你之後，我都其實唔知嗰啲咩嚟，仲知道就係有一紮嘢喺入邊，即係除咗股票又有基金又有乜都有。嗰啲唔係股票唔係基金嚟，即係債咯。即係好似嗰啲 bonds 嗰啲咁嘅嘢。都債啊，即係好似 mortgage back， 即係好似即係按揭債啊。OK。按揭即係嗱，你萬幾戶嘅按揭，咁啊每個月要俾少錢啊嘛。係。咁嗰度有一個係 fixed income 嚟噶嘛。咁嗰度 bundle up 成嚿嘢。係。銀行買咗佢，咁然之後咧再做一個過程叫做唔記得嗰個叫咩名。咁因為咁bundle up，然之後即係整到靚靚仔仔，咁然之後賣俾啲散戶啦。嗱咁即係今日唔係講嗰啲咧，但係你即係只係知道嗰啲係唔可靠風險好大，風險大。而家除咗而家仲有嘅，因為而家係興咩咧？而家係興嗰啲 car loans 同埋student debt。係嚇。呢兩樣嘢加埋 car loan 即係車債，即係公車啦，同埋啲學生喺美國好興嘅，喺美國加拿大嗰啲好興嘅好有好多嘅。咁student debt 咯，student debt 因為美國嗰啲student debt 就即係已經好高好高。哇！呢啲真係不死嘅喎，我發覺即係嗰啲財技人員咧，佢係永遠任何時間佢都可以點樣新嘢咧去呃你錢，一定諗到啲嘢㗎。咁嗰啲嘢 anyway，咁嗰啲咧就係因為嗰啲。風險大原因就係佢哋還錢嘅能力係低啊嘛。咁但係嗱，即係今日最安全啦。咁但係過往嗰10幾年咧，我哋就即係經歷過高高低低啦。由99年至到應該係98年至到11年咧。呢個係一個 bull market 嚟嘅，金係向上升嘅。咁當時係3嚿水啊，
咁三四嚿水 per ounce 啦，美金。11年咧就去到成1900啦。哇，好犀利喎！係咪先？係咪先？我呢個 chart 係07年，07年嗰陣時候600，咁咧就 peak 嗰陣時候咧就11咧就係1900到嘅。咁原來咁嘅，但係如果你去翻再早啲咧，即係98年、99年嗰陣時候咧，嗰陣時候應該係300-400蚊嘅啫。咁你當時買，你嚟到呢度就燒晒啦，掂啦。咁但係即係呢度有一啲嘢要一陣間會講嘅。過咗11年之後咧，就跌啦。又跌到去1200，然之後1100啦。咁而家咧就1200、1300度咯。咁即係發生咩事咧？咁其實即係過往咧係更加低嘅。金咧就佢同股票同美金有一個 inverse relationship 嘅，即係咁。如果你通常股票升咧，啲人就買股票。咁股票升嗰個時間咧，就金係跌嘅。呢個 relationship 咧就大部分時間係即係會咁樣嘅，但係有陣時候就即係唔會嘅。咁因為金個市場咧就係假嘅，可以話。有一樣嘢叫做 gold rehypothecation， 另外咧就有呢個 gold rigging 啊，於是金嗰個價咧係完全係假做出嚟嘅。因為之前我講過，如果金佢係憑嗰個真係嗰個 market price 咧，而家唔應該而家1300蚊呢個價嘅。即係唔止咁少啊，應該。應該起碼4000蚊嘅。點解咧？你諗下，呢個我哋去翻08年嘅時候啊，08年個金價係大概800蚊度咯。I think 1盎司嚇，1盎司係啊。OK。08年發生咩事啊？08年係咪經濟出現衰退？係啊，係啦，即係全球經濟出現問題嗰陣時候嘛。咁09年之後咧，就美國就要開始印銀紙啦。咁當時由08，即係你當08年開始，由08年去到14年嘅時候咧，14年咧 QE 正式停咗啦嚇。咁08年去到14年嗰個美國嗰個 monetary base 啊，係成加大咗成4至5倍嘅。咁你就係憑呢樣嘢，呢個價應該乘4或者乘5咯。係啦，最少啦，係啦。咁如果你乘4就3200咯。所以你就得出一個咁嘅結論，應該即係4000。但係唔止嘅，因為第一呢個係去到14年，咁而家係16年啊嘛。嗰個 monetary base 係仲係仍然係咁擴大喎。仍然都係得上升㗎。你係純粹憑呢樣嘢咧，你係唔計其他positive fundamental 即係其他令到金價升嘅因素，例如有散戶買啊，其他銀行買啊，其他尤其是中央銀行同埋政府佢哋買嘅，搶翻啲金佢哋要。搶翻啲金，咁佢哋係不停咁不停咁買嘅，因為尤其是中國、俄羅斯、土耳其啊、意大利、挪威嗰啲，呢而家今時今日咧係差唔多係大部分中央銀行係買金嘅，但係即係講翻幾年前咧係中國同埋俄羅斯係買得最勁嘅，咁同埋某幾間啦，例如好似意大利、土耳其嗰啲啦，有一啲中央銀行咧佢係不嬲都係沽緊金嘅，賣緊金嘅。咁點解咁得意咧？點解有啲中央銀行喺度買金，有啲就喺度買咧？嗱呢樣嘢一直有個好係，即係成個金嗰個市場咧係好得意嘅，好奇怪嘅。因為有樣嘢咧就叫做我大概以我 layman 嘅角度去睇啦。嗱，你中國你要買翻啲金，因為佢想同金掛鈎翻，即係去增加翻人民幣嗰個強勢噶嘛。
係咪咁嘅意思咧？即係同埋佢要入 IMF， 所以變咗佢都要有啲金去 back 翻自己。係咯係咯。咁但係你話有啲地方賣金，我又唔係好明啦。呢個真係。嗱，講翻講少少嘢，就係13年嘅時候咧，德國啊，就嗱德國 officially 咧有等先有幾多先啊？等等先啊，呢啲我應該之前做咗功課嘅，but anyway，當然冇人記得晒所有數字，冇記得晒嘅，睇翻我睇翻，係大佬你唔係電腦嚟㗎嘛？嗱呢度有少少 dead air， 咁到時各位大在就會 cut 咗呢度。cut 㗎啦，由得佢哋，由得佢啦，係 OK， 由得佢等下。我點樣查好咧？Gold holdings per country 啦，德國係排第2定第3嘅。喺歐洲定全球？全球。全球哦。第一係咪中國咧？如果第一係美國，但係理論上啫呢個。係。OK 係第二。佢有4 official 就3000幾啦。OK 3000幾噸，3300啦當佢。OK 係啊。呢個係德國啊。咁但係佢呢啲金咧，佢唔係擺喺德國嘅。佢擺喺美國同埋英國同法國度。咁呢個係即係不嬲都咁做嘅。有冇睇過嗰套電影《Die Hard 3》啊？有嚇嗰個 Jeremy Irons 搶金咯，搶金㗎嘛。佢喺 New York 好似就係 World Trade Center 嗰度搶金㗎嘛。係啊。咁你記唔記得嗰幕咧？佢係入到去嗰個金庫嗰度咧，嗰啲金庫就即係一個迷你倉咁樣嘅。咁迷你倉上邊咧就有一個牌寫住咩國家㗎嘛？哦，呢個我就冇留意。你再睇翻係啦。咁基本上係咁樣嘅，即係喺紐約同埋倫敦，應該係 Bank of England 啊下邊地牢個金庫咧，佢係有一陣迷你倉，咁咧就每個迷你倉就係一個國家嘅，咁就表示一個 account 咯，即係每個國家。喺 Bank of England 或者喺US 美國咧，就即係有一個 Gold Vault account 嘅。咁你國家屬於你國家嗰啲金咧，就擺喺呢個迷你倉裏邊，咁有晒你國家個名嘅。咁當時又德國話唔係，我想攞翻300噸啊。300噸都唔嘢少喎，都好多啊。唔係佢首先咧13年嘅時候咧，德國就話我要 audit。要核數啲金，咁佢咧就想派人去巴黎、倫敦同埋 New York 去核數呢啲金，即係 make sure 我哋嗰啲金仍然喺度。但係咧就美國佬同埋英國就話 no 唔得，你唔可以派人嚟睇你啲金。係點解咧？佢就噏咗啲廢話啦嚇。咁然之後咧，就德國佬就開始有啲驚啦。喂，呢啲我哋啲金嚟嘅喎，點解我哋唔可以睇咧？嗱，不如咁啦，唔好理啦，我要翻300噸。咁呢300噸咧，有啲喺 New York，有啲喺巴黎嘅。又唔得。某啲原因唔得。唔俾要翻。美國佬就真係幾惡都。美國佬就話嗱，你要啲金啊 OK，要7年時間先俾到啲金你。哦，頂啊！咁年大佬嗱，佢呢單嘢爆咗之後咧，呢個幾時發生嘅呢單嘢？13年開始，大家可以查下，上網查下13年 German Gold， 然之後US 咁樣啦，入去 Google 打呢啲雜誌咧，一定睇到嘅。咁呢單新聞爆咗之後咧，就好即係點樣咧？即係 confirm 咗一個 suspicion 啊，一個懷疑啦。嗰個懷疑咧就係。喺倫敦同埋 New York 嗰啲金庫咧，基本上係冇金嘅。吉嘅其實嚇。咁點解發生咩事咧？俾 Die Hard 3嗰時候俾阿 Jeremy Irons 搶咗。可能係咯。但係成個金嘅市場咧係其實係容許呢樣嘢嘅。係。呢樣嘢就叫做 gold rehypothecation。係，好似聽你講過呢個都。或者其中咧叫 gold leasing。借啲金，租啲金出去咁就嗱嗰度一陣間先講，你記得提我 ，OK？ 我就想講一啲基本嘢先。咁都幾複雜嘅，其實金呢個市場真係都有啲㗎，咁同埋另外就係做假
假價呢樣嘢啦，高price fixing 呢樣嘢，因為叫 London Fix 一陣都會講嘅。咁我唔係，但係我而家即係想即係幫大家做一個 introduction 先啦。咁點解咁多人買金？點解即係嗰個需求咁強咧？就係原因就係 QE 咯。大家都可能都應該估到啦。你 QE 印銀紙，令到美金貶值。咁即係原本啲人咧，就係即係好多機構投資者咧，佢哋會買美國國債嘅Treasury bonds 或者 Treasury bills 啦。個分別就係 Treasury bonds 咧係長期嘅。Treasury Treasury bonds 係10年嘅 ，Treasury bills 就短期1年嘅啫。咁但係it's all the same thing，即係美國國債咁樣啦。嗰啲就越嚟越唔值錢啦。咁唔單止係美國喎，ECB 係咁樣喎，ECB is European Central Bank 啦，Bank of Japan 又係咁樣喎。咁 Bank of Japan 即係佢。呢三個central bank 加埋咧，佢哋嗰個貶值能力咧係令到呢個 Euro、Yen 同埋 Dollar 都強，好強咁樣貶值。咁啲人就冇信心啦，冇信心咁啊要揾一啲嘢嚟去 preserve佢哋個 value 咯，咁就當然係買金啦。咁但係就其實係好多原因嘅，例如俄羅斯同中國佢哋買金咧，除咗 value preservation 之外咧，佢哋有政治目的嘅。因為之前講過要脫離 petrodollar 呢樣嘢，脫離 petrodollar 呢樣嘢，咁要提高佢哋自己本身嗰個貨幣啦。咁中國即係搞緊人民幣國際化，咁啊當然要金去支持呢樣嘢啦。俄羅斯一樣啦，佢哋係即係同因為佢哋個 ruble 已經係跌咗好多啦，因為2年前佢哋即係俾人轟，咁啊即係俾西方制裁，咁啊佢哋都即係唔玩呢個遊戲啦，即係知道唔可以靠西方嗰個 financial system 啦，要自己嚟啦，咁所以要儲多啲金咯。咁今年咧就見到金反彈，咁其實原因係有幾個嘅。幾個月前咧，應該係6月嗰陣時候咧，就日本就開始爆煲啦。呢單新聞你可以查下嘅，你查下呢個 Bank of Tokyo Mitsubishi，即是東京三菱銀行。呢單新聞係都幾咩㗎？幾突破，唔係突破，震撼啊！轟動同埋幾即係震撼成個市場嘅。就係 Bank of Tokyo Mitsubishi 宣布唔做primary dealer。咁 primary dealer 係咩咧 ？primary dealer 即係primary dealer 係一班銀行同呢個政府係特別密切嘅，美國都有嘅。咁但係 in the case of Japan 咧，就係一班銀行佢同呢個 financial ministry 嗰個財務省嘅中文，同日本財務省特別密切。咁個關係咧就係財務省咧就會同啲 primary dealer 就即係俾料佢哋啦。即係每個月開2次會，就喺度傾 monetary policy， 講下利率啊呢啲咁嘅嘢。咁啲 primary dealer 咧就收到呢啲所謂嘅 inside information 啦。咁但係就當然要即係出翻少少力啦，出翻少少貢獻啦。咁有咩貢獻咧？就係要買 bonds 咯。政府嘅債券嗰啲嚇。咁 in the case of Japan 就係買呢個咧 Japan government bonds 咯，JGBs。咁原本係有22間嘅，有日本銀行、大財務集團同埋幾間外國嘅大銀行同埋大嘅 investment bank 嘅。咁但係6月嘅時候咧，嗰
嗰單好大嘅新聞咧，就係 Bank of Tokyo Mitsubishi 就唔想做呢個，唔想做 primary dealer。原因咧就係因為如果佢哋做 primary dealer 咧，佢係要每個月買 4% of all the JGB issuance。你所有因為財務省 issue 嗰啲 JGB 咧，Bank of Tokyo Mitsubishi 咧係要買 4% 嘅，逼住你買。咁但係你日本仔而家搞 negative rates。你嗰啲 JGB 啫，跌到 PK， 即係基本上你嗰啲 JGB 啫，同呢張咁嘅鼻涕紙咧係冇分別嘅。呢張嘢仲值錢啲啦，你可以有用啊嘛，變嚟抹鼻有用啊嘛。JGB 冇用嘅喎。係。喂，咁你如果你係 Bank of Tokyo Mitsubishi，咁你即係用你本身銀行嗰啲錢，嗰啲 cash 嚟買呢啲垃圾，你會覺得O 唔 OK 啊？梗係唔得啦，所以佢哋唔玩呢個遊戲啦，宣布唔玩呢個遊戲，唔要做呢個 primary dealer 啦。係啦，東京三菱銀行嗰個頭咧係叫做Hirano，平野先生啊，佢中文名叫平野先生。咁佢咧就幾個月前，因為好似三月4月幾嘅時候咧，當Bank of Japan 嗰個頭 Kuroda 就即係降息降到去 negative rates 咧。佢哋兩個都唔妥噶啦，平野先生係即係不停咁插阿 Kuroda， 話屌你即係白痴啦，你搞成咁係咪先？破壞個經濟，破壞個市。咁而家就咩退出唔玩啦。其他日本銀行咧，SMBC 唔係SMBC 同埋 Mizuho 咧就話暫時咧都唔會跟Tokyo Mitsubishi。去即係放棄 primary dealer，佢哋仍然會做嘅。咁但係都係嗰句 Tokyo Mitsubishi Bank 全日本最大銀行唔做 primary dealer，好大件事啊。同埋即係佢係直情即係叫當眾同呢個日本政府抹面咯，叫做。咁一定係個經濟好大問題，佢先會做到呢一步。你講得啱啊，係即係話即係好似話，即係坦白話，喂，你個政策錯嘅，我哋唔玩啊！係啊，咁樣咯，即係攬住一齊死嘅，再落去都咁樣咯。係啦，呢個會對嗰個市場嗰個經濟嗰個信心打擊得好大。絕對係。係咯。而家係有好多海外即係美國嗰啲銀行咧，佢哋都唔買 JGB 嘅。而家買 JGB 咧，基本上咧係Bank of Japan 嘅啫。咁你諗下啦。財務省、政府同埋Bank of Japan， 雖然 Bank of Japan 唔係政府嘅，大家都知啦，中央銀行唔係政府噶嘛，私人噶嘛，一個買一個賣，即係好似拆公拆婆咁樣咯。係啊，拆公拆婆喺度合作，咁另外有第三個就係呢個嗰個日本個 pension fund 啊。日本嗰個退休金啊，嗰個又係俾人開刀嘅。係咯。喂，咁即係同金有咩關係？佢嗰個係攞咗好多 pension 去買翻啲國債嗰啲噶嘛。係㗎。同埋佢而家日本嗰度係。同埋咧，但係快再講埋啦。14年嗰陣時候咧，美國就同日本政府講，喂，中國大陸而家就唔買我哋嗰啲treasury bonds 啊。你買啊？你用你哋嗰個pension funds 買啊，咁樣講。咁你日本係即係美國隻狗嚟噶嘛，冇話拒絕噶嘛，唔肯 say no 噶嘛，咁就好啦，買啦。就喺日本嗰個 government pension funds 嗰度攞咗$1.2 trillion。哇，咁大筆數！就買美國嗰啲呢啲咁啊，啲廁紙。呢啲廁紙啦。OK。咁即係最大受害者咧，就係日本嗰啲退休人權啦，退休人士啦。佢哋嗰啲退休金咧就買晒呢啲。係咯，凍過水喎真係。係啦。咁但係日本就話唔緊要，我哋買咗，我哋用咗而家嗰嚿錢，而家嗰個 pension funds 買咗美國嗰啲國債之後咧，我哋印銀紙喺度印 yen 填翻個窿啦，咁樣咯，咁即係再 debase。further debasement 咯，咁同金有咩關係咧？即係而家日本即係可以俾你睇得到咧，嗰個遊戲咧就
就嚟玩完㗎。即係 QE 係令到成個世界金融嘅體系咧有一個黑洞喺度，好大嘅黑洞。咁呢個黑洞咧係吸錢嘅黑洞，吸 value 嘅黑洞。即係唯一都唔係唯一嘅，唔係太多嘢係可以 preserve value 啦。金係其中一樣嘢啦。某啲 hard assets 當然可以幫你 preserve 個 value 啦，例如礦啊、農地啊、water resources 啊，但係嗰啲一般人唔會買噶嘛。地產咧，當然嗰啲都會嚇。唔係我唯一認識嘅係喺我嘅訪問嘉賓之中有一個就係阿榴蓮 BB 咯，佢哋就喺喺邊度咧？我唔係好記得添。佢哋應該係喺馬來西亞嗰度買一塊農地，咁就攞嚟專係種榴蓮嘅。咁但係呢個當然佢唔係攞嚟做即係唔係攞嚟做一個投資嘅工具啦。佢係一個需要生產。係啊，自己食翻。係啊，即係攞去賣啊，自己食啊咁嘅嘢。咁就先至會即係走去買塊農地去做嘢。咁正常人你唔會買塊農地翻嚟，然之後去投資炒賣噶嘛。即係呢個係比較少，佢真係。咁但係即係都有咁嘅個案啦。即係我認識嘅朋友之中就係咯。另外嗱，即係正話講嗰啲嘢就係monetary recklessness，即係貨幣嘅 recklessness 係唔識點講，點算啊？係算啦，即係冇責任嘅行為，即係一啲好傻嘅、好白痴嘅行為啦。咁 anyway，咁除咗呢個喺貨幣嘅層次之外，你仲有財政 fiscal recklessness。fiscal 就係即係政府亂使錢啦。好似例如打仗啊，或者起埋晒啲 bridges to nowhere 咁樣咧，咁又係破財嘅，又係即係抌錢落海嘅。咁其實兩樣有關嘅。你有呢個 loose monetary policy， 先有呢個fiscal abuse。咁兩樣嘢咧都即係令到即係毀滅咗嗰個 value of money。另外就第三樣嘢就係嗰個即係成個 financial system， 成個 banking system 而家就好危險啦。好似我哋而家行緊係 fiat currency，即係印銀紙嘅，即係呢啲啊，呢啲呢張大家都見過嘅，我即係前幾個禮拜都 show 過俾大家睇嘅。越南當1萬，呢度等於幾蚊雞港幣啊，就好少錢嘅啫。咁即係我哋所有錢咧都係呢啲嚟嘅 fiat currency。ENC 話應該 CURENC 應該識串嘅。即係唔係一個實際 value 嚟㗎嘛，係大家信嘅啫嘛。信呢張嘢係值錢嘅，係咯。呢個我記得。Fiat 咧係即係話即係意大利文嚟嘅。佢原本就係嗰啲即係唔知古拉丁文定應該係好似嗰啲古拉丁文，個意思就係話要即係落 order 要咁做咁解。咁即係 fiat currency 嗰個道理，嗰個 the logic behind fiat currency 就係政府話呢張咁嘅嘢咧係值1萬蚊咁樣，咁就要係㗎嚇。你唔可以話唔得啊！我即係個 intrinsic value 梗係唔係1萬蚊啦，1萬當啦咁樣咯。咁呢啲咧就係會即係貶值嘅，即係如果你印得多。OK， 好，或者咁啦，我哋去到呢一節，我哋唞一唞，翻嚟下一節再講。OK。